の番組はご覧のスポンサーの提供でお送りします。喂，有手足想你俾個祝福啊！你老友 I am Sui 啱啱博士畢業，你咪鳩講啦，因為 I am Sui 係一個鳩嘅古仔嚟嘅。係咩咧？係因為咧，可以講多次嘅。就因為咧，當年我喺英國讀書嘅時候咧，都要帶一啲導修課嘅。咁嗰啲導修課咧就唔係一個大嘅 lecture。就係1對1或者1對2嘅，咁啊當然要用英文啦。咁啊有好多學生，我嗰日咧可能要教2個鐘咁啊，15分鐘一 pair 咁樣，咁佢就交啲功課俾我睇，同佢哋討論一下咁樣。係。咁我呢個時候就問你同學 ，What's your name？ I am Sui 唔通就係 Your name is I am Sui？ I am Sui。哦 I am Sui。哦原來你叫 I am Sui。屌啊！即係你同嗰個學生講，因為佢嘅初到貴境，跟住佢又加上一個黑皮膚嘅同學，咁我就以為佢係非歐美地區，即係嗰啲一兩嘴嗰啲。我就以為佢個名就係 M Sui， 係啊 M Sui 咁啦，我就要 M Sui， 跟住就 M Sui。跟住我嗰15分鐘都同佢講 M Sui， 你篇文咧 Your writing is good M Sui。What do you think M Sui？ 係 Thank you M Sui。See you next time M Sui。Bye bye。跟住開始嗰日放學，開始回想翻，好有電影感，諗翻佢啲笑容。尷地，點解咁樣係咁笑嘅咧？笑嘅，佢係燦爛嗰種啦，定係尷嗰種啦？定係咁啊 OK 啊。跟住我就係咁，跟住個腦海係咁彈翻 M Sui，跟住嗰啲笑容開始出嚟，跟住再查一查個名單。OK， Her name is Sui 啊。唔係你問題，我覺得。你真係好，我覺得你係一個好嘅社工，我覺得你覺得唔係你果然係專業人士。首先你好好啊，我完全唔覺得係你問題。認真嘅，你真係好好啊！認真嘅，我覺得唔係你問題。辛苦。首先第一樣嘢，你講名，你點解要係咯？咪就係咯，係咪先？冇必要啊。What's your name？ Bad 哥。What's my name？G Man。That's it。首先我覺得佢用 full sentence 係有少少誤導。係咯。同時間亦都即係你自己佢啲口音啦，不過尊重唔同地方，我都好多口音啦。都係嘅。咁大家英文唔係幾好咯，係啊。咁佢應該指正我啊嘛。嗱，佢唔講亦都係佢問題，因為有權就係你第一下M Sui 嘅時候，佢就話sorry Sui is OK 係咪？但係佢冇咁做啊。係啊。So what is your name? My name. Yes, your name. My name na ofufu enye tu enwe ugbem or SARS. You are my sunshine, my only sunshine. You make me happy when skies are gray. You'll never know, dear, how much I